Hello， 歡迎嚟到今集嘅慧眼良言啊，係啊，今日我同阿 Tommy 好親密嘅原因咧，就係我哋今日有啲好關大家事嘅話題 ，OK，你哋一定要留意，因為今日都已經有好多朋友問我，我一陣間會問 Tommy， 但係今日咧 Tommy 話咩啊？Tommy 話咧，特朗普嗰個關稅政策引起美國滯脹風險啊，咁所以美股下跌。係中國應付關稅危機就見招拆招，有底氣。係所以咧係可以低流港股。喂，大佬，你跌咗幾百點之後嘅人低流港股滴緊汗啊，大佬。咁重點嗱，其實咧今朝咧佢開500點低咧，真係想低流一流嘅，咁但係咧佢去到乜都留得㗎嘛，佢去到收市咧，結果咧佢係跌1點喎，好似，即係你一開低咧嗰下，原來差唔多係全日最低。但係個問題就係撈乜嘢先得㗎 ，Tommy？嗱，撈嘅嘢咧，其實咧嗱，我哋跟下我哋由呢一個今年年頭開始。到而家講啲乜嘢啊嚇？咁1月頭咧嗰陣時就呢個騰訊俾人哋入呢個軍工名單咧。係。咁我哋話唔好驚嚇，因為嗰陣時騰訊咧俾人執到落去165蚊啊。係啊。唔係165、265。喂，咁而家去到5嚿啦。365。365 OK。係啦，咁而家去到5嚿幾啦，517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嗰個禮拜咧，我哋就話咁前保泰啊嚇，但係前保泰咧，我哋都話即係都要買下嗱，譬如中電信啦，咁呢個美的啦美的唔係好生性啊，其實咁呢個百勝中國啊，百勝中國即係做 Pizza Hut 嘅呢個咧嗰個 number 我上次個朋友話講過個 number 呢個9987嚟嘅，咁咧就即係 Pizza Hut 嗰啲等等嘅咁喺內地咧，即係你消費內卷咧，其實冇影響到佢嘅應該咁呢排都係爆地升嘅咁跟住就1月尾啦，1月尾嘅 DeepSeek 係㗎，突然間彈出嚟啦。咁DeepSeek嚟嘅時候咧，我哋話NVIDIA 都冇乜運行。不過你嗰日咧低咗去到118蚊咧，佢5聲就上翻。你可以鬧嘅冇問題嘅但係鬧嘅話你135蚊之上咧，你一定要 sell 嘅咁結果咧佢真係去過140蚊咁上下咁而家咧就跌翻落嚟咧我話叫大家90蚊先好買嘅咁跟住咧2月頭嘅時候咧。咁嗰陣時咧，我哋話咁啲上游嗰啲嘢唔得，咁下游啲嘢係咪得嘅咧？係嘅。咁我話咧就即係睇翻騰訊阿里巴巴、小米都爆升嘅。係啦。咁2月4號咧，咁關稅公布啦咁我話呢個即係綁緊安全帶再出發係。咁即係揾一個禮拜睇睇咁2月12號咧，咁即係我就話DeepSeek 對住特朗普都好似大衛對住哥利亞啦，對住哥利亞會打瓜佢。咁呢結果咧就真係即係有啲成績啦咁呢個即係大衛。咁去到呢個即係2月中18號啦。咁我就話Tommy 話中港估值咧係收復嘅。係咁特朗普無效嘅政策咧繼續嘅。係咁嗰陣時個恆指咧就22,600點。係咁我話呢個牛市二期開始啦。咁你咧就即係不過美股咧。佢係 dead cat bounce 嚟嘅死貓彈彈上去佢即係散嘅。咁你去到呢一個即係28號咧，咁我哋講一講就財政預算案啦咁我哋話香港都唔係話冇運行嘅不過佢又唔係睇到咁差嘅，不如啲 structural 嘅。係啦 ，structural 嘅嘢改變啦，就睇下政府肯唔肯做啦咁樣咁3月6號上個禮拜咁我就話美國進口關稅就冇章法咁中國兩會刺激咧就算合格咁今日咧我哋繼續啦因為同上個禮拜咧有咩改變咗咧改變嘅地方咧，其實咧就係話個美股就再跌多咗咁尋晚嗰個即係 Nasdaq 咧跌咗4%咁大家都話股災啦4%就股災，因為佢累積咧，你睇下佢累積跌咗幾多先Nasdaq 咧由呢一個即係今年嘅年頭到而家佢跌咗9.4、9.5%， 9.5%咁咧就呢一個Tesla 咧就跌咗45%，係跌咗差唔多一半啊！係啦，咁即係話Donald Trump effect 冇晒啦佢，係咁仲弊喎，有啲嘢未嚟嘅喎，例如咧Donald Trump 啲好嘢就俾佢食咗，食曬食咗藥，未嚟嗰啲咧就係話咁佢啲能源政策係咪真係可以改到㗎？咁佢會唔會推翻晒嗰啲即係能源嗰啲 credit 㗎？嗱，我哋睇 NVIDIA 啦。NVIDIA 咧就由呢一個即係 DeepSeek 出嗰陣時咧，1月23號咧到而家跌咗27%。
咁尋晚咧佢係收106.98，跌勢未止。我覺得就未止。咁由年初到而家咧，佢係跌20%。你如果攞條牛熊分界咧，佢啱啱跌入去呢個熊市未必佢可以頂得順嘅，因為圍爐取暖。但係圍爐取暖咧，你都要睇下其他即係6間咧，佢哋係咪真係可以圍到佢先？因為你其他6間咧，完全部都冇好嘅，淨係蘋果一隻咧，從呢個 DeepSeek 到而家咧，佢升咗1.7%。咁佢由年頭到而家咧，蘋果佢係跌1%，呢個最好表現㗎啦。即係仲企得穩。不過呢幾日蘋果就跌多咗啦，又跌4%嘅其實尋晚。咁所以咧，即係你話究竟係唔係呢啲咁嘅蘋果或者 Meta 咧，佢哋會頂得順而令到咧整個即係美國嘅 tech sector 咧都會表現翻好啲，定係 Google Microsoft Tesla Nvidia 呢啲會掹埋蘋果同埋 Meta 落去一齊咧？咁呢個咧到而家咧就大家都即係未知嘅老實講。咁但係咧，你如果睇下佢嗰啲即係美國啲 financial figures 咧，由呢個即係1個零禮拜之前咧就俾啲好恐怖嘅嘢俾大家睇嘅。我唔知有冇同大家講過有一個叫做 GDP Now 嘅一個數據，可能喺呢個平台上都冇講過但係咧呢個咧係一間聯儲銀行即係大就聯儲局啦，咁佢下邊咧就有聯儲銀行有好多間啦11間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 regional 呢個亞特蘭大聯儲銀行佢咧就不停咁樣喺度 update，究竟嗰一個季度咧佢估個 GDP 究竟係幾多？咁佢咧就會跟住一啲。即係譬如你出咗個美國數據啦，呢個零售銷售啦，咁佢咧就會 update 你出咗一個譬如話係美國嘅呢一個外貿嘅赤字啦，咁佢會 update 啦，咁兩個禮拜之前到啦喺呢一個2月28號咧，咁佢 update 咯本嚟咧估緊今個季度咧就2.3% 嘅 GDP 個增長嘅，佢 update 得好厲害喎，變咗-1.5%喎。喂，咁其實佢呢啲係點樣 calculate 出嚟嘅咧？佢咪將佢你嘅 GDP 裏邊咧有啲 component 嘅，咁佢咧每出一個 figure 咧，佢就 fit 入去，嗰個即係佢個 component 咧攞出嚟，就做一個代表，就 fit 入去個數據裏邊，即係 GDP 裏邊嘅 component，咁計出嚟俾你。咁當然佢有時咧，佢係攞多咗，有時攞少咗嘅。咁你再睇下咧，佢去到3月3號咧，佢仲下調咧，去到2.8個，負1.5都唔夠啦，負2.8，再要負2.8。咁尋晚咧就應該係負2.3、負2.4咁樣嘅。咁你話哇，第一個季度，但係佢都係其中一間啫，會唔會其實個指標性？有其他嘅聯儲銀行都做嘅，咁其他嗰啲咧，而家有啲咧仲係喺度即係俾緊個2% 咁上下嘅，咁但係咧就呢個上一個禮拜咧，就 Morgan Stanley 咧就將呢一個全年嗰個美國增長咧調低到去1.5% 嘅啦，咁之前大家估緊咧就大概2.2%、2.3% 嘅增長啦，比想象中差啦，即係。咁舊年咧就2.8% 喎。喂，咁即係你 cut 一半喎，可能。喂，咁如果係咁咧，你一開始講話美國即係特朗普搞到滯脹啦，咁我哋通脹個個都識㗎啦，唔使講啦。咁滯脹其實係咩咧？滯脹或者係有通脹冇增長，係啦。如果你話淨係通脹咧，唔緊要譬如你話而家美國個通脹咧係3%，不過佢個增長好似舊年咁樣咪係咯，3%，不過佢個增長。你 after 通脹減咗個通脹之後，佢仲係2.8%。咁即係咧，佢有通脹，不過佢有增長。冇錯。咁而家咧，如果你由2.8跌落嚟1.5咧，如果佢再跌落去嘅話咧，變咗0嘅話咧，咁即係0增長就有通脹。咁呢個叫做滯脹啊。咁我滯脹對經濟嚟講有啲咩嘅即係有啲咩即其實即係 it reflects 啲乜嘢咧 ？reflect 個通脹高咧，大家唔使錢。係啊。咁你唔使錢得嚟咧，就好多人一齊唔使。而家個情況咧就係政府就唔使啦，係嘛？政府而家係 cut 緊噶嘛。係啊。
呢個多詞係 cut 緊噶嘛，咁跟住咧就嗰個消費咁消費咧，大家見到咁貴cut 啦咁樣頭先講咧嗰個GDP 咧呢個咁嘅即係聯儲銀行咧，佢點解會將個即係今個季度嘅 GDP 咧調到去負咧？就係因為出咗一個 number 咧，佢咧就係一個即係出入口嗰個 number 咁 GDP 咧就係話如果你係計嘅話咧，就係計你本土個生產咁生產幾多嘢加埋咧，你減去一個 number 咧，嗰個咧就叫做淨出口即係你如果係出口嘅嘢，當係加落你個 GDP 入口嘅嘢當係減嘅因為你要付出呢個錢俾人哋嘅你先買到。咁而家咧就係因為1月份咧嗰個即係美國嗰個淨出口咧係負，即係你淨出口咧，即係出口多過即係呢個入口多過出口啦。咁入口多過出口咧，就大概咧係多呢個1500億左右。1500億係咩咧？咩個概念咧？1500億係美金？係啊。喂！犀利而家佢舊年咧全年咧，我冇記錯嘅話咧，全年咧都應該係4-5千億咁上下嘅啫。喂！係啦。咁佢1月咧就咁犀利喎，咁啲人咧就話1月梗係多啦呢個，因為快啲入口嘛，因為啲關稅可能2月3月就嚟咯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啱嘅因為日本個即係出口俾美國咧喺1月份咧係創紀錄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咁有一啲又話要將啲金運翻去美國因為驚住你運金翻去都要俾翻稅。係咪都要收咧？總之而家咧，你嗰啲銅嗰啲喺度講緊，嗰啲鋁已經即係聽日開始要收㗎啦嘛。啲鋼鐵又係聽日開始要收，咁遲啲會唔會連金都要收喎？咁如果係咁講嘅 ，Is that what Donald Trump wants to see？佢係如果你話你將所有嘅嘢抽翻去即係抽關稅，咁你抽關稅就落去個庫房個袋，咁佢梗係想見啦。但係你導致個後遺症，或者佢做嘅所有嘢，去到最後，美國有冇因此而得益受惠咧？會，佢話咧今日咧，尋晚咧有一樣嘢好好笑喎。佢話咧你哋而家咧會有短期嘅陣痛suffer。係。咁佢咧喺佢上一個禮拜咧喺國會講嗰陣時咧，亦都係相同嘅語調嘅。就係個國情咨文。係啦，嗰個國情咨文咧，佢話咧即係關稅係好嘢嚟嘅不過咧。即係你哋咧就要預備咧係有呢個短期嗰個即係陣痛喎。係啦，因為人哋可能會 there may be some disturbance 我覺得人哋係 retaliate 咯，點會係 disturbance 咁簡單？retaliate 咧就佢覺得佢大晒，就之後咧大家都冇乜嘢力去即係同佢係 retaliate。You have no cards 咁我哋不過佢話可以接受嘅。咁琴晚咧佢，如果我冇記錯咧，尋晚咧佢就話我哋應該學中國。佢咧 long term 咧佢哋做咗啲好好嘅嘢譬如我覺得咧佢梗係講緊中國有支持華為等陣佢又即係有 subsidize 俾嗰啲即係 AI 嗰啲咁consumption 咁佢又話會舊換新咁其中最重要嘅咧就係政府支持企業咁佢而家咧就話咁我而家都係做緊呢樣嘢喎，我支持緊你哋嘅喎關稅咧令到其他地方嚟嗰啲嘢貴晒咁揀買國貨啦。咁但係你國貨本身個生產個成本都咁貴嘅時候，咁你咪你 domestic 啲人要買嘢買翻你嘅貨都係貴咗㗎，都係加咗。所以咧，佢咪要台積電走去設廠咯。喂，大佬但係佢唔係聽日個廠個 plan 就可以 operate 㗎嘛。咁所以佢咪同你講呢個我哋 very long term。係。即係 you have to live long enough 喎。我 OK， 但係美國人 long 就唔睇 long term 嘛，大家都知啦即係你如果係3個月後啲嘢唔 work 嘅話咁而家都開始嚟啦，沽股票啦，係咪咁美國人就係咁噶啦就係咁現實噶啦。咁你有冇聽過有啲消息或者有啲即係知情人士講咧？咁亦都話佢哋國會或者佢哋嘅人都已經喺度諗緊係咪政府 I mean 呢個叫做 presidential rights， 即係嗰個總特朗普作為一個總統，其實美國嘅憲法賦予一個總統嘅權利過大咧。
美國憲法真係賦予總統一個好高權力嘅。冇錯，所以佢就話因為之前嗰啲嗱咁講啊，政客個個都有企圖㗎啦，個個都有 agenda 㗎啦，係咪？即係唔好話邊個比邊個乾淨啦。但係起碼人哋都偽君子都做下表面功夫啊嘛。唔使做嘅。係啊，而家呢個係擺晒出嚟㗎嘛。唔使做嘅。佢除咗你話威脅國家安全咧，你真係一個好高 very high degree 嘅即係佢而家話要俾關稅出去咧，就係因為佢威脅到美國嘅即係存在啊嘛，總之存在啦。咁如果佢係 mild 嘅話，咁可能咧就即係冇人嗱，佢自己嘅國內咧民主黨咧而家就算去呢一個國會上高即係發動任何嘅即係 X 咧都唔會過㗎啦，因為佢冚唪唥嘢都唔過半數咁呢一個共和黨最多咪一個人轉軚即係或者棄權咁樣嗰個人都會俾人即係攞出嚟打啦，係嘛？咁所以咧佢係改唔到任何憲法關於總統㗎，係嘛？咁如果你話真係要即係 challenge 佢話你點解有咁大嘅權力嘅話咧只可以去法院咁你去法院嘅話咧，咁你要揾一啲嘢出嚟話，喂你唔啱㗎咁樣而家譬如話咁你停咗個所有嘅呢一個即係 aid 即係無論係 foreign aid 又好呢一個即係local 嘅 aid 又好咁你嗰啲咁嘅即係援助你停咗援助金你平派化或者等等咧你告佢咧告得入嘅事實上有個法院咧係真係話你唔可以停咗某一啲嘅即係援助嘅，譬如食物嘅援助你唔可以停嘅咁嗰個咧你要翻去做嘅。但係咧你話我而家停咗呢一個即係要 claim 個 aid 就冇人睬佢㗎，係嘛？即係呢樣嘢你就算喺法院你都要有人去即係 raise 嗰個去告佢先得喎。咁而家你揾邊個去告佢咧？明白。即係你除非有啲人好 pain，但係咧老實講，關稅呢樣嘢咧，佢上一任嘅時候咧，其實咧佢都係俾人煽動出嚟搞喎。係啲咩人煽動佢咧？係啲 3M 呢個咩 Lam Laboratory 嗰啲做晶片做芯片啲人煽動佢喎。佢話咧，你如果唔係 apply 咁多啲咁嘅 tariff， 又唔去即係俾一啲掣肘俾中國咧，遲啲咧佢哋自己識做，自己做晒嘅時候咧，我哋就冇飯食㗎啦。遲啲咧佢啲嘢咧就會即係係咁出口嚟美國㗎啦。咁所以嗰幾間嘅就走去即係 lobby 呢個總統咧就話佢要做關稅喎。咁後來咧做下咧，發覺喂有啲係唔掂嘅喎，譬如 Apple 咁樣佢好多嘅配件喺中國做嘅喎，好多嘅配件喺台灣做喎。你入去嘅時候咧，你如果你話我又俾25%，雖然嗰個 value add 唔係好多但係25%都係㗎。你蘋果嘅話咧，即係受唔起啊！你因為要起價啦喺外邊或者喺美國都要起價。咁所以咧，蘋果喺嗰陣時咧，佢係攞到個 exemption 係唔使交 tariff 㗎。咁而家咧佢咧就話呢個新 tariff 咧，我哋而家呢個新 tariff 咧，又係人都要交嘅，就冇一視同仁。Nobody can be exempt。咁大家啲蘋果手機咧遲啲咧，你真係預咗咧，真係要即係即係起價都得。喂，大佬佢而家都萬幾蚊嗰部電腦㗎咯喎，佢再加25%或者加20%嘅話，你已經去到1700蚊、15000-16000蚊，邊個買啊？咁你睇下啲果粉係點諗咯即係我啱見到呢個小米咧，佢又出一部新機嗱，我啱想講，而家我哋譬如你講 iPhone 啦譬如你去到而家15、16，其實基本上嗰佢入邊有嘅一啲 function 各樣嗰啲，其實冇啲咩令我覺得石破天驚，或者覺得有佢值嗰個價，佢值加嗰個錢咁反而而家睇到嘅就嗱，你小米呢部咧15呢個 Ultra 咧，佢拉架鏡頭咧。2億嘅像素喎！喂，大佬，但係佢嗰部係相機嚟㗎，係嘛？你如果上網你睇下嗰個圖咧，佢後邊咧真係嗰個鏡頭係咁大喎。係咯。你翻轉頭真係一部相機嚟㗎。咪係咯。咁佢只不過係賣8999。但係佢唔可以 Android 㗎，係咪？佢行唔行得 Android 啊？你話呢個？小米咯，小米係小米係行 Android 㗎嘛？小米唔係行呢一個
嗱，iOS 就一定係得蘋果可以用嘅啫嘛，係咪？咁小米係咪行 Android 嘅咧？係華為唔用得啫，係咪啊？應該就係華為唔用得嘅啫嘛。小米應該可以行 Android 㗎。我哋即刻睇下。我哋即刻睇下。同埋跟住我哋頭先佢有講埋咧，我同喺阿 Tommy 講揾緊資料嘅時候咧 confirm 嘅時候咧，我哋頭先講緊小米架車，咁我就話哇嗰架車好似豆腐渣工程咁喎，即係一不堪一擊喎，好危險喎。係啊，Google 語音助理 Google 相簿 Google Play 電影同埋遊戲同埋其他嘅服務都已經喺你個小米。A1 入邊有晒，即係只要我哋登入一次。咁換句話嚟講咧，除非你用開 iOS 就冇辦法啦。即係話用開而家係三叔公又好，用緊 Android 嘅話咧，其實用小米就冇問題啦。好，但係佢部嘢先8990蚊，有冇個拉架相機咯？拉架係啦，4鏡頭係啦，咁係啊。咁我哋會做拉盤咪靚啲？我哋而家諗下買翻部。試下買翻部啦，咁同埋咧，佢個 SUV 咧，佢而家嗰個SUV 咧，舊年嚟香港嗰陣時咧，其實賣得好平咋。舊年佢嚟咧，佢係賣呢一個237000幾嘅。都唔算平啦，係嘛？但係佢嗰個比亞迪都好平㗎。佢0至100咧係5秒28啫喎。但係我記得我哋讀書嗰陣時咧，話0至7嗰陣時，我哋咧講0至100咧，如果有7秒已經好勁啊！係點知而家會唔會係因為佢輕咧？嗱，我又想講啊！你話輕係嘛？係啊，因為話佢不堪一擊啊嘛，咁佢輕佢梗係起步快嘅。未試過呢樣嘢，老實講，我哋真係未試過。但係咧，佢嗰個 order 咧，而家呢部咧係舊嗰部喎。係。而家佢新出嗰部咧，啱啱喺2月底新出嗰部咧，而家應該係啱啱3月係啦，2月底3月初買嗰部咧，係國內買嘅啫嚇。咁呢個國內咧，佢係賣呢個52萬啊！哇，呢個貴喎！人民幣買52萬幾嘅人民幣啊！但係佢咧就嗰個即係0至到100咧試過咧係2.08秒。好似我有個朋友喺度睇緊有個車叫炮8啊！哦，係。咁嗱，呢個咧嗱，如果佢係咁嘅 class 嘅話咧，2.08秒咧我就唔玩跑車嘅，但係即係如果我嘅經驗咧就係2.08秒咧就係挑戰緊呢一個超跑嗱，起碼係寶馬嘅5系以上起碼可能去到7系係嘛？係已經去到 Bugatti 嗰個啊 ，Bugatti 添原來去到 Bugatti 啦。咁法拉利一般我哋講緊 Ferrari 嗰啲咧，冇咁快喎。你堅唔堅㗎？佢嗰個數據呢個係喺個上海個跑場度 try 嘅咁你話堅唔堅咧？呢個就大家即係自己咩啦不過咧，咩車話SUV 7 Ultra 小米咁如果咁講，係咪應該買小米？係嘅，咁我成日等，因為呢一下咧佢上得嚟咧係快嘅，咁所以咧就呢一下就成日都想等咧48、49蚊去買嘅。咁今日咧就一開市咧就50個幾嘅應該係咁點知咧收市咧佢又去翻53個9即係你話要佢跌咧，佢係跌，但係咧佢由高位跌翻落嚟咧，即係最多就大概係10%、11、2% 啦。去唔到你想要嘅48蚊。係啦，去唔到啦咁即管再等下啦咁。如果等唔到嘅話咧，我諗都要伸手買一啲啦。我哋個即係 portfolio 裏邊係有嘅。但係我想問下頭先，因為我見到咧，因為今日有好多嘅關於即係嗰個市況嘅走勢問題，我陣間會問 Tommy。但係有一個頭先我見到佢講嘅咧，就關於 yen 啊，因為最近又有人講緊話 yen 咧，可能央行由佢咧，即係好似真係放棄喎。咁然之後就話 yen 可能喺短期內咧，嗰個匯價會有機會暴升喎。同埋嗰陣時我咪話俾你聽啊，借乜嘢就擺乜嘢嚟賺息差嗰啲日子，又會唔會有機會反來咧？買乜買嗱？賣呢個 yen 借 yen 去賺息差咧，呢樣嘢咧就不停有人做嘅，而且咧係越係專業嘅人咧就越中意做點解咧？佢即係大家覺得咧，我哋都見慣風浪咁即係我哋呢啲咧就唔好嚟咯。係呢啲其實咧就我哋就唔好學啦因為咧今年咧其實個 yen 咧由年頭到而家咧，你見到我年頭都仲係5個幾年頭到而家咧，如果美金對個 yen 咧
年頭嗰陣時係157嘅，係。而家咧係146.8。咁有冇機會去翻嗰啲120幾咧？120幾咧就問啲，但係130幾咧就應該可以見嘅，即係你會睇到，咦咁咪130幾咪即係佢會升值喎？會升，係啊。咁我記得前個禮拜啊，我哋就係講呢個問題咯。係啊。咁你話，咁呢個如果你沽 yen 跟住買啲嘢，譬如買美金咁，你賺3厘息差嘅咁樣，哇！咁你賺3厘息差2日就冇咗喎。係啊，我啱想講。3%其實2日冇咗。真係玩完咯喎。咁同埋咧，年頭到而家咧，我記得咧2年前咧，當呢個即係 Warren Buffett 即係巴菲特開始去買嘅時候咧，咁我就話要買嘅嗰個即係日經日本股票。咁而家2年之後，我就覺得今年咧我就即係搖晒頭嘅。我由舊年即係11月開始咧，我都話搖頭噶啦因為個 yen 係隨時會上嘅。所以日經咧就唔睇好啦。日經係唔睇好嘅，日經咧由年頭到而家咧，年頭嘅日經咧差唔多4萬點嘅。係。而家得3萬6嘅啫。咁但係 yen 換句嗱，大家都講過啦，因為咧其實外匯咧係好難嘅，唔好諗住學人玩炒賣，因為真係唔容易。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如果你睇 yen 升嘅話，咁係咪可以入啲咧 ？yen 咧就可以入嘅，我其實咧就由頭到尾都入 yen 嘅，但係咧即係嗰個問題咧就係話你諗住揸幾耐咯？嗱，呢個就係重點啦。係啦，呢個重點嚟㗎。如果個美國唔減息嘅話咧，咁你攞去存美金嘅話咧，而家相信仲係有人肯批你3厘8嘅。咁如果你1年嘅話咧，你賺唔到3厘8翻嚟咧，你其實就真係斬搞啦。就即係斬搞嘅。係。可能咧仲即係個匯價可能即係仲輸埋添。波幅仲輸埋係啱想講係。咁但係咧，如果話我係睇佢135嘅，咁佢135嘅話，即係差唔多有7.幾個% 個升幅啦，咁樣。係。咁你話嗰個息咧，你係蝕3厘幾咧，咁樣咁如果有7厘幾同3厘幾，你都咁如果你話唔係喎，佢1個月裏邊佢可能去到130幾喎，咁啊抵做咯。1個月就抵啦。係啦，咁你話1年佢等1年咁咪真係盞搞啦。係啦，咁就盞搞啦。咁但係你覺得有冇機會1個月咧？1個月咧就睇嚟唔係咁容易3個月咧可能都仲得3個月之後咧，如果佢去唔到130幾嘅話咧咁就無謂做啦因為點解咧嗱？第一咧就係我哋話而家咧即係嗰個市咧喺度講咧而家喺度睇咧就係話而家美國減息咧可能有3次喎今年咁第一次會係幾時咧？兩次兩次唔會多過2次，我覺得即係由大家估話1次都冇或者去到3次我都係堅持最多係2次咁。點解咧？因為而家個美國經濟好似好弊咁係嘛？係。咁咧大家咧就話咁聯儲局要先救經濟喎，先至睇個通脹喎，咁你估聯儲局會唔會係咁做咧？2年前證實咧佢係唔會嘅。OK。嗱點解咧？我哋見過咧，其實咧我哋見過咧，即2-3年前我哋見過咧呢個美國嘅即係區域銀行嗰個 crisis 佢出嚟嗰陣時係好得人驚嘅你講到咧係。喂，區域銀行冧咧，連大嗰啲都唔掂噶啦。咁結果聽得係乜嘢咧？就唔係喎，係細嗰啲冧咗就俾大嘅食咗喎。係。咁益咗JP Morgan 喎。係。咁所以你嘅外股。係，所以益咗佢就佢冇第二啲嘢損失喎。咁縱使跟住咧就拖住條尾，而家都仲係嘅。咁跟住咧，大家話，咁啲即係區域銀行咧，佢借咗好多錢出去咧，俾啲發展商咁啲發展商咧，可能還唔到錢咧，咁佢哋 default 係高嘅。咁到而家都仲係嘅喎，但係佢個經濟由當時咧，即係差唔多係即係真係要個 GDP 跌落去負數啦咁樣佢2022年又加埋息咁結果佢 GDP 舊年咪又去到2.8%，咁所以咧，你話佢一定係呢一個衰㗎啦咁樣今年一定衰㗎啦衰到咧聯儲局要嗰陣時聯儲局都冇減息啦咁衰到聯儲局要減息去救個經濟嘅話，聯儲局咧其實咧佢最大嗰2個目標咧一個目標咧就係個通脹第二個目標咧就係個就業如果呢個就業唔係大跨
落到去話今年咧就即係變咗咧，你某啲月份咧嗰個即係失業率咧上到去4.5%啊，或者即係嗰個諗翻嗰個 payroll 咧跌到落去0啦咁樣佢係唔會 care 你個 GDP 短期係點樣嘅咁換句話講咧，而家大家估話佢3次減息，梗係估多咗入咁如果佢唔減息嘅話咧咁你即係話6月份佢如果唔減嘅話咧，咁個美金咧可能喺6月份咧又會見到個底嘅咯，或者6月份咧佢減咗之後咧，同你講佢都係仲係睇個通脹緊要啲嘅咁你咁嘅情況咧就係喂6月下半年咁個美金咪反彈咯咁所以咧，如果你3個月裏邊個 yen 係可以去到130幾嘅咁就直博。如果唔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話去到年底要先130幾咧？太過耐咯，太過多 uncertainty 啦。明白。係啦，咁呢3個月佢又真係去唔去到130幾咧咁樣？咁照計咧如果你睇過尋晚個 Nasdaq 咁樣跌4%咧，嗰個 yen 都係上1%到啫。咁就唔似咯。唔似會。如果佢尋晚個 Nasdaq 跌4%咧，個 yen 起碼都即係見144、145咧。即係大家咧就即係比較係即係容易啲 confirm 啲，佢係真係會見到譬如135嗰啲咁嘅位咯。OK。咁嗱，頭先你講啦，就話我哋都係睇翻你之前我咪話港股都冇咩好買啦，咁到而家你話港股會有啲支持啦。係啊。咁因為咧今日咧就有好多朋友咧，我啲身邊有好幾個朋友都問我嘅，因為當日咧我哋嗰個投資啦，咁我哋就喺度講緊就話阿 Tommy 有講就話匯豐啦，係咪就話如果我哋去到85蚊、56蚊咁上下咧，其實都可以91個幾跟住曾經去到91個幾，咁冇買到喎。咁冇賣到，而家跌翻落去85個幾啦。咁如果喺而家咁嘅情況之下冇賣到，或者係阿里巴巴上到最貴，你乜嗰時其實我係認咗先嘅。我覺得你就睇下你自己個本係有幾多啦。因為我有問埋阿 Tommy，因為我上個禮拜我咪突然間有揾你嘅，因為我個朋友就話因為好耐佢好貴啊，200幾蚊買翻嚟嘅阿里巴巴，咁佢話升到上去150幾啦，咁佢話應唔應該走？咁阿 Tommy 就好快地話走咗佢，咁啊好彩走咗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咁如果真係譬如佢有啲港交所啦，有啲就有嗰個匯豐啦，都係70幾蚊入嘅。係。咁亦都有啲即係銀行股啦。港交所係啲高位啊。係300幾啊。係啊，300幾。300幾咧就呢個如果你係350嘅話咧，就少少尷尬嘅水平啊。我覺得咧就你今年咧你擠耐啲嘅話咧，港交所咧係會上嘅，因為我哋呢2個月咧見到啲成交咧都事實上係高嘅，無論個市升定係跌都有 transaction 啦，係啊，都有 transaction 嘅咁咧就我就識得有啲人咧就即係都今年係會做多啲嘢嘅喺個港交所自己嗰個。Okay. 即係譬如話啲手數佢哋係會有改變嘅。咁佢港交所就冇喐到啦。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嗰個叫做匯豐啦。咁如果真係80幾蚊嘅，咁走唔走咧？而家佢咧因為咧佢係上個禮拜5咧就呢一個ex-div 咁上個禮拜5ex-div咧，佢呢2日咧跌翻落嚟咧就係嗰個咁嘅即係ex-div effect 啫咁冇錯，佢係跌多咗嘅。咁可能咧即係大家即係撐到上去91個幾咧，有啲人就即係買高咗啦，咁所以佢回吐翻轉頭。如果你未走嘅話咧，咪即係繼續坐啦。我覺得坐下先，唔使驚。係啊，我覺得唔使驚啊！你呢2日咧係因為即係上個禮拜5係7號啊嘛，佢7號係 ex-dividend day。咁但係如果咁我70幾蚊入嘅，我都賺咗啦。轉佢嚟買小米，你又點睇咧？呢個唔同嘅風險為立嚟㗎。小米就即係錯啲。匯豐咧、匯控咧，就我哋70蚊嗰陣時，我哋話我哋見到佢係因為佢係有呢一個即係結構性改革，咁其中咧有一個重要嘅環節咧係佢可以斬好多成本 cut cost。咁跟住咧佢咧就係將嗰個生意個 focus 咧攞翻嚟香港同埋內地咁呢個似乎係work 嘅呢樣嘢即係慢慢你要見到成效咁你見唔見得翻佢以前130幾蚊嘅成效咧？
咁呢個咧就等多幾年啦就要，但係你小米咧就唔需要等咁耐啊。小米咧就可能佢繼續咧係喺啲即係硬件嗰度咧因為雷軍咧似乎都真係好沉迷呢樣嘢啦即係你小米做車咧，我哋2年前咧仲喺度話係咪真㗎咁佢咧做到咧即係你0至1002.8秒，咁真係唔可以話佢唔得嘅喎，係嘛？咁同埋咧而家咧就即係大家對嗰個即係國貨嗰個睇法咧，同埋即係幾年前係好唔同而家大家覺得咧，即係真係你試過 durable 嘅，咁所以咧嗰個即係就算你話比亞迪咁樣你5年前大家有冇話我好想要架比亞迪佢又即係可以又平到嗰個平嗰陣時，可能大家係覺得平嘅啫，但係而家大家覺得佢係可靠嘅，咁所以咧呢樣嘢係有好大嘅分別喺度嘅。明白。咁所以咧，如果你話我想轉啲入去呢個小米，我覺得係冇問題嘅。不過咧就即係大家要有一個即係準備喺度咧就係如果佢又發起身嘅話咧可能會發10個8% 係唔出奇嘅。咁你就唔好理嗰10個8% 啦。咁跌咗你唔好騰啦。因為咧我哋嗰陣時咧，即係我記得咧我哋嗰陣時話要買騰訊嗰陣時咧，我仲記得咧就第一次咧話買騰訊嗰陣時咧係380蚊到，咁咧就曾經咧就試過話350蚊止蝕啦咁樣咁如果真係咁樣做嘅話咧，真係止蝕咗，就真係唔好意思就真係輸咗幾個 percent 咁但係第二次咧，我哋再話呢個 portfolio 10萬蚊嘅 portfolio 我要買騰訊嘅咁嗰陣時係416蚊咁買咗佢跌到係365蚊咧我都唔投降嘅，因為我覺得咧佢咧係冇乜嘢即係基本嘅因素令到佢咁樣落去，只不過咧係美國將佢擠入去軍工名單而且呢個係一個 mile 嘅軍工名單，係唔影響佢喺美國上市等等嘅咁所以咧，我話咁我哋可以捱得翻上嚟咁結果佢真係去翻500幾啦咁樣。咁我諗即係如果係你小米咧同樣如果話咁我而家買嘅話我自己想買其實我自己想咧48、49蚊去買嘅咁佢又唔到價咁唔到價，譬如今日跌落嚟51蚊你係買到嘅，咁你咪買咗佢就擠喺度佢跌落去48、49可能你仲想買多啲佢再跌落去45你都唔好理佢咁咪擠喺度可能即係睇呢一個即係4個月去到6月睇下呢個生日嗰個佢哋嘅生日會點樣個生日會點開咁而家似乎咧就係習大大咧就唔會去美國嘅因為避免咗咧就好似呢個跪低佢咁澤連斯基嗰啲咁嘅尷尬情況。咁但係佢哋係咪會揀？咁我又知唔到 Donald Trump 會係咪中國喎？會啊，佢會肯會肯嘅，因為咧唔會覺得冇面咩？Donald Trump 會覺得冇面咁又係，佢覺得佢紆尊降貴過嚟你度探你同你傾面子咧就中國人覺得重要一啲嘅即係美國咧其實咧即係佢冇乜嘢講利益冇乜面子講嘅咁同埋咧即係你話咁去到6月究竟邊個即係需要見面多啲咧？就肯定係 Donald Trump 需要見面你呢幾個月裏邊咧雖然話加拿大嗰啲佢墨西哥嗰啲有啲佢可以話而家佢係部分嘅關稅唔收嘅咁加拿大嗰度咧大概係38%到嘅貨物咁墨西哥又多啲大概一半啦咁另外一半佢一樣要差取關稅㗎另外一半咧就冇乜走雞嘅啦，我覺得咧呢個係會即係唔會話加拿大話我有一啲電力公司佢而家呢個Ontario 嗰間電力公司話嘅，佢話咧我有即係可能會斬斷你供電喎咁有3個 state 會受影響嘅咁樣咁都唔係成個 state 嗰啲人嘅，因為你其實咧你喺美國喺英國咧你揀邊間電力公司咧
走落去撳一撳，你就 switch 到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唔覺得即係 Donald Trump 即係會當呢個好大件事嚟嘅。咁所以咧，即係環球關稅啊，嗰個對等關稅啊咁樣。即係某啲地方好似印度咁樣你 charge 緊美國10% 關稅嘅咁美國 charge 緊你可能2%嘅咁呢度咧佢真係 raise 佢嘅喎越南嗰啲佢真係會 raise 佢喎咁呢個歐盟咧而家都未入去咁未入去咧就係因為而家 stuck 住呢一個即係烏克蘭喺度咁之後咧佢一樣 charge 佢關稅喎咁就算國家 level 唔係嘅話咧佢嗰啲貨物咧而家你聽日開始係做呢一個即係鋼鐵同埋鋁嘅喎，咁跟住咧就會有農產品嘅喎，雖然人哋又 charge 佢農產品，佢又 charge 人啫嘛，跟住咧仲有其他嘅一啲嘅即係金屬又係會做嘅喎，咁而家咧就係你國家 level 係一個關稅，呢一個即係 product level 係另一個關稅，咁呢啲咁嘅影響幾時會出現咧？唔係你 charge 佢之後2-3個月咪出現咯，因為之前咧，大家就話，我去納翻嚟啦，納得幾多得幾多啦。譬如話，日本嗰啲貨我去納翻嚟啦，嗰啲即係入口商納完翻嚟咧，大家發覺呢1月份咧，美國零售銷售咧係跌0.9%嘅。係喎。即係你唔係納咗翻嚟就賣俾人，就有人肯買嘅喎。又係喎。唔一定嘅喎。咁所以而家就大家驚啊！納咗翻嚟賣唔去喎。咪塞咗喺度咯。塞喺度喎，咁又點咧？減價咯。咁你減價嘅話咧？就你部分可以減，咁但係你又話唔得喎，25% 關稅，我哋真係食嘅喎，咁我減得幾多啫？係嘛？咁所以你就即係好難抉擇啦。咁但係嗰個即係嗰個咁嘅即係美國嗰個咁嘅即係 CPI 咧咁佢計你一個 basket 嘅嘢咧，嗰啲嘢入口係貴咗咧整體係貴咗咧咁雞蛋係一件事啦，咁雞蛋呢樣嘢就冇得 control 㗎啦，因為 bird flu 啊嘛咁你呢個咁嘅通脹係難落嘅喎咁而呢個咁嘅 effect 咧，可能你2-3個月後係見到嘅喎咁所以你話而家美股唔驚嘅2-3個月後就開始減息㗎啦，今年減3次可能仲唔止添個息一減咧，啲股票就掂啊咁樣。係咪咁理想咧？係咪？我就係曾經係有咁嘅諗法嘅我記得同大家講咧，上半年咧，如果係美股嘅話咧，就冇乜運行嘅。下半年咧開始減稅咧，減稅同埋減息咁你就有啲運行咁樣咁而家咧就我覺得咧大家即係可能咧就將呢個嘢咧要調一調節啦點解咧？頭先我都講咗啦即係嗰個 sentiment 咧一直咁樣改變啦即係嗰個大家嘅情緒咁個情緒其實有一大部分咧係呢一個即係財富效應嚟噶嘛咁如果咧大家買晒嗰啲即係 Big Seven 咧咁而家個財富效應肯定係負㗎係咪咁所以咧而家咧我覺得咧我就即係嗰個標普500咧個目標咧舊年我都同大家講好多人咧就將嗰個今年美國有機會減稅就將佢咧嗰個嘅即係effect 咧就加咗落去嗰個即係標普500啲公司嘅盈利嗰個預期嗰度所以有人咧就預期咧今年咧嗰個即係盈利咧係會對相對舊年咧係會增加大概15%嘅。哇！咁多？我咪話唔會嘅咁我話你頂多咪增加10%都好勁啦。咁嗰10%咧就有大概係7%咧係佢自然增長嚟嘅3%咧可能係減稅嗰度得翻嚟嘅咁加埋10% 左右啦。咁而家我覺得咧應該咧可能再低啲嘅。10%咁可能8% 到啦咁因為咧即係你整下咧，大家啲消費咧係開始係即係會勒住個荷包嘅咁如果咁計嘅話咧咁如果我話今年個即係標普500個盈利增長係8%咧，咁今年咧就應該係268蚊咁2026年咧就大概290蚊。咁通常咧大家會計邊個咧就攞呢個290蚊出嚟計嘅。因為你過咗1年之後，去到年底2025年年底啊嘛，咁當時咧你嗰個預期1年嘅就預期下一年嗰
嗰個嘅即係 number 咯喎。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對年底嘅預期咧，就攞2026年年底嗰個嘅即係earning per share EPS 嚟計。咁你290咧，成幾多倍嘅 PE 好咧？嗱，而家咧嗰個美國S&P 500個 PE 咧，就大概係21倍左右。咁如果係減息減得 OK 嘅，又真係有2-3次息，3次息減嘅，咁大家會接受一個高啲嘅 PE。如果唔係嘅話咧，個經濟又麻麻地，減息又可能得1次起2次止，咁嗰個即係嗰個咁嘅即係PE咧，大家可以接受個 PE 咧就唔會上嘅，唔會話去到23倍、25倍嘅。我覺得咧就大概20倍低過而家少少。咁你乘一乘嗰啲20咧，乘呢一個即係290咧就58點，58點咧比起尋晚咧只係高3.3%。咁即係翻唔到喎。即係我 OK， 但不過你等低啲先好買，係啦。而家就唔好，咁等到去邊咧？等到佢大概咧呢一個去到呢一個5400咁上下而家琴晚咧講標普500，要等到5400。咁尋晚咧就5600。即係你再跌多200點到，即係再跌多7% 到。7% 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喎，你跌4日可以跌到嘅啦喎，咁當然啦，你有時佢有即係你跌得多，佢又會反彈下，跟住落嚟跌得多，佢又會反彈，跟住落嚟。咁我同大家講過一個 IVB 呢個咁嘅 ETF 呢個 IVB 咧就係標普500嗰個嘅 ETF 嚟㗎，即係美股嗰個 ETF 嚟㗎。咁呢一個標普500呢個指數嘅 ETF 咁如果而佢尋晚咧。佢咧就係563蚊，咁佢跌到落去咧，大家記住啦，543蚊到咧，呢個好啲嘅位可以買，咁你買完之後咧，咁你可以 expect 到佢大概嘅 return 咧，可以係11到12% 咯。咁啊 not bad 嚟咗喎。係啊，咁所以我話我而家唔入，即係等一等佢先入，咁我頭先開頭已經講咗啦，咁港股係咪好啲咧？係好啲，因為咧，而家大家咧接受佢嗰個即係 PE 個 range 咧係高咗嘅。而家大家唔會再去幻想佢去翻9倍 PE、8倍 PE 㗎。大家而家接受咗佢而家個 PE 咧應該係11到14度，咁上下。11到14都仲唔係一個即係十分之恐怖太高嘅 PE。咁唯一咧就係話點解我哋成日淨係見到個恆指上啲內地啲 A 股又唔上嘅嚇？咁講得好啦我正想講呢樣嘢內地咧其實嗰個即係低估咗嘅即係內地個 A 股咧而家係低估咗嘅。咪使唔使追落後啊？可以，咁所以咧亦都係另外一個 ETF 就係3188我亦都同大家講過嘅咁如果話即係因為 ETF 3188咧佢係呢一個滬深300嘅 ETF 咁佢包嘅嘢多啲嘅，好闊就唔同你即係譬如好似呢個2822、2823嗰啲咧佢淨係包50隻嘅啫。咁但係佢而家現階段個價位入得未？定係我哋係要？我覺得呢個就差不多現階段去入嘅咁你話其他嗰啲我只係想等等你話即係因為呢啲係個index 嚟嘅，而且咧你睇下呢個圖咧呢個圖咧你睇下佢都仲係接近呢一個即係今年其實接近呢2年個低位係35個9毫2而家都係升咗大概8蚊到咋咁呢個使唔使買咗就擺佢喺度啊？定係我哋會睇佢去到某一個價位，我哋可以止賺咧？係啦，止賺咧？我覺得咧呢個擺喺度擠喺度先因為而家咧其實咧今年咧我哋話中國咧話定一個好高嘅一個 GDP 目標喎5%唔容易喎。美國舊年2.8，今年都可能跌到落去1.5但係佢呢個 forecast 都我哋嚟睇就覺得係根本唔可能做到嘅喎。咁但係咧嗰個呢樣嘢咧，我哋睇過兩樣嘢啦。一樣嘢咧就係睇過即係政府個意願啦我哋呢幾年咧成日講長官意志咁而家個長官意志咧就即係我要做到保5係咪？咁保5啦，咁同埋咧嗰個
去槓桿咧已經做到七七八八啦，即係嗰陣時成日講，我記得咧嗰陣時內地咧有套戲叫《蝸居》嘅，我有睇過，你有睇嗬？呢個係幾多年前嘅事啊？好多但係呢套戲咧，佢有1、2、3集㗎，好似。係啊。我睇過其中一集。係嘛？咁我就唔記得係咪啦。咁但係咧呢套戲出咗嚟之後冇幾耐咧，大概年齡咧內地就開始咧就即係大講咧呢個房住不炒嘅咁而家咧就冇晒呢啲咁嘅即係講法㗎咯喎。冇啊，冇房住不炒啦，係。咁所以咧即係反而咧有啲嘢係要托㗎咁所以即係如果你係國企嘅呢一個即係房地產咧反而咧係即係比較係即係托係多啲嘅仲有冇得托啊？有冇得托啊？有冇內需啊？有冇內需啊？第一咧，你要佢保到你係大家有信心去交樓嘅咁你有信心去交樓嘅話咧，萬科萬科咧就有呢一個有嘢托㗎啦咁廣東省咧而家咧就啱又做咗第二樣嘢嘅咁佢咧發行咗307億嘅呢個即係所謂叫做專項債以前專項債咧就唔可以攞嚟托樓市嘅咁我哋咧就成日喺度講㗎嘛，咁所以咧舊年佢成日講咧專項債咧其實咧應該俾省政府咧攞出嚟托市，咁結果咧佢從善如流嘅，咁結果真係可以嘅咁呢個307億咧，佢喺19個城市咧就有86個項目咧就收翻佢啲閒置嘅存量土地，因為咧投咗地翻嚟咧你又唔起咁嗰個即係你嘅帳上高咧就有一筆嘢喺度。咁你又要借錢去 finance 佢，咁而家咧佢俾利息咯，係啦，而家佢去幫你收翻佢咁但係咧呢度啲即係86個 project 咧有90% 都係國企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話想時不時買啲即係民企嗰啲呢一個即係內房嚟炒下喎咁真係炒好啦即係。民企咧都仲未有一個民企咧有支持嘅科技嘅民企係有支持嘅而且個支持咧係好大嘅力度即係譬如話而家嗰啲即係舊年有一啲嘅試點咧，佢個試點咧就係話銀行咧可以做一啲嘅即係叫做資產管理嘅公司出嚟咁呢啲資產管理嘅公司咧，佢咧就可以咧。係即係走去咧，即係佢嘅試點咧係喺10個城市裏邊去試嘅，咁呢啲咁嘅資產管理公司咧，佢咧就可以咧係借錢咧俾一啲嘅即係想去收購人嘅一啲嘅公司嘅，咁呢個咧就舊年所講出嚟嘅時候咧，所做咧就係話咁可以借60%即係如果你嗰個 project 咁60%咧可以借7年咁樣。咁最近咧佢咧就話呢樣嘢咧係會將佢 upgrade 嘅 ，upgrade 咧就係話將個市嗰個 level 咧歸去省嘅 level 咁跟住咧你嗰個咧就唔知60%啦，可以借到80%嘅嗰個年期咧可以借到10年嘅。但係咧呢啲企業係咩咧？呢啲係科技企業only applicable，only 科技企業咁你又唔好諗住話呢個即係內房佢都得㗎啦咁樣嗰啲就唔使諗。嗰啲咧大家咧就話如果你有一啲即係好消息咁，你就炒一輪啦咁但係咧即係暫時嚟講咧，你話佢哋完全冇財困嘅咁樣呢個未得住。咁如果係咁講嘅話咧，嗱，你而家大部分嚟講美股嗰啲咁啦，你都話係睇埋個6月就係暫時都唔係好就啦。咁其實我如果而家嘅即係港股，你話頭先講撈底，咁 basically 我哋係睇乜嘢去決定撈乜嘢，同埋撈乜嘢股嘅底咧？嗱，港股咧就係咪地產股唔掂得㗎啦？香港地產股係香港地產股暫時唔好掂住啦，因為其實有好多嘅，即係所謂叫做不明朗因素。不明朗因素一樣嘢啦，銀行同埋啲地產商佢大家嘅關係咧，第二個因素啦。而家咧就唔 call loan 咧，就係國家有任務，係就係任務嚟嘅咁。咁但係如果係咁講嘅話，如果咁嘅話，會唔會其實
銀行股都唔係幾係時候睇佢咧？銀行咧就忍耐力高啲嘅嚇。但係恒生同匯豐咁，你睇到恒生嗰個表現，咁會唔會？恒生就會係啊，恒生會唔會最差已經見到咧？恒生係咪最差見到啊？恒生咧，我諗差不多啦嚇。即係如果你話我哋3月捱埋過去啊，咁啊有一啲即係啲地產公司香港地產公司佢 restructure 咗啦咁樣啊，咁即係銀行嗰個要撇嘅話，撇幾多又 transparent 咗啦咁樣啊，咁嘅話咧就可能恒生都會即係好翻啲嘅，因為舊年咧事實上嗰個即係撇咧係撇得多嘅，咁即係好似幾年前咧個東亞咁啫嘛，即係東亞當佢係交棒嘅時候咧，佢哋係將好多當時係唔需要即係所謂叫做mark to market 嘅嘢，係將佢 mark to market 嘅。OK。咁你往後咧啲人就易做咗啲㗎啦。係。咁而家呢個恒生嘅情況咧，我覺得即係呢2年佢可能都盡量係即係將真係要即係mark to market 真係要撥備嘅嘢，佢就真係做咗佢先咯。OK。咁但係咧就匯豐咧，佢喺即係個佔比咧，佢喺即係個 property 嗰個佔比係少嘅喺香港。相對地嚟講。如果冇錯嘅話咧，佢哋自己啲 figure review 出嚟咧，應該係2點幾個 percent 嘅。咁即係話咁，因為咧，如果係咁嘅話，答不答我啲朋友問嘅就係話，如果你匯豐你70幾蚊入，咁然之後你 miss 咗90幾蚊冇放，咁而家現價80幾蚊咧，你就唔需要急放。唔需要急啦。係啦，你可以擺啦。擺啦。咁至於換唔換倉擺小米咧，你可以考慮，但係如果你入小米嘅話咧，你就預咗可能會有一啲嘅波幅，而呢啲嘅波幅你就冇咁公正啦。如果你係有掂過呢一個科技股嘅話，咁你可以換。如果你從來都冇掂過嘅話咧，咁你就未必承擔得起個心臟負荷咧，咁你就不如冇喐啦。咁你不如唔好喐，暫時咧。如果呢即係3月裏邊咧，我哋仲見到係有回調嘅話咧，咁我就建議你走去買呢個3033就算啦。3033咧就係個即係科技股恒生。呢個科技指數個 ETF 就買 ETF 啦。係啦，咁佢可能冇小米咁爆炸性嘅，升得咁快咁但係起碼你都有啲參與啊嘛。OK，咁另外啦，就係話如果而家嚟講，譬如港交所，咁你就如果揸住嘅話，無論你幾多錢入都好啦，你都可以繼續持有。係，因為咧港交所咧，我記得我哋第一次講嘅時候咧。佢大概係250蚊左右。你嗰陣時都話係入得。咁我哋話入得咧，我哋睇乜嘢咧？我哋係睇佢今年咧係有一個成交宗數。係啦，成交宗數會多。點解咧？我哋唔係睇個市會好咗嘅嗰陣時，我哋睇佢即係話佢哋係會將個買賣差價咧係將佢收窄嘅。咁你將個買賣差價收窄咧，就會多咗好多人幫你 trade 㗎。咁呢個咧好自然咧係會谷高嗰個成交量嘅。咁而家佢買賣差價咧，應該係今年年中咧，佢係應該過晒嗰啲 testing 咁佢會收窄㗎。好，仲有我想問埋金價。係金價咧，我覺得咧今年咧就可以再升高啲，大概3300到咁就似乎咧就即係唔會話舊年咁好㗎啦。即係我哋舊年話2200、2300可以見3000，係咪？咁今年我諗10% 到，即係10到15% 到上升啦。因為你去到咁上下咧，就真係要靠個美金發力先得。即係美金要落而且要落得勁先得，佢先可以幫佢推一推。咁而家暫時咧，我哋見到第一個signal咧就係個歐元肯上。但係歐元肯上呢一件事咧，就有一啲麻煩，有啲唔係太過正路嘅，因為咧。通常咧一個地方個貨幣肯上咧，佢就加息啦，係咪？如果唔係咧，就係佢經濟好啦，係咪？咁日本咧，事實上咧，佢係經濟係好咗嘅，咁所以咧，佢而家加息係啱嘅，咁呢個歐元咧，就今次佢上咧，就佢唔係加息，佢仲減緊息嘅喎，只不過咧係因為
呢個德國咧就係話而家我唔使理我有一個即係本嚟咧我嗰個即係債務咧，我係會maintain佢好低嘅我個赤字咧就只可以係1% GDP 嘅啫咁樣而家我放鬆佢啦任呢個赤字升咁樣。最主要咧就係因為美國咧就好似要褪軚咁樣，咁佢哋咧歐洲咧而家咧就大家要加軍費。加軍費咧去即係抵禦俄羅斯咁呢個加軍費。第二咧就係話咁順便我做埋基建咁樣。明白咁所以咧就推高咗 Euro 咁個美金好似跌咗啲咁樣咁美金咧就冇話寫包單咧，佢一直咁樣跌落去。明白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嗱我哋又要再 recap 翻今日嘅 Tommy 話啦。咁就係如果大家個 portfolio 入邊係揸住啲港股嘅 ，OK， 咁大家。係咁中國應付關稅嘅危機，見招查招有底氣即係其實低撈港股係仲係啱嘅，即係我好少咧就話我咁高去追嘅即係我哋講咗差唔多成10個月啦即係由第一日開始你話仲買港股咩？我話唔緊要嘅呢個，即係嗰個即係嗰陣時仲好多人話梗係買美股啦。遠離港股就咩珍惜生命。係啊我話唔好咁。咁但係而家唔係嘅，我哋係可以睇啱價位。而家我哋係見到佢係啦，因為係唔係個勢，唔知係個勢轉咗，係嗰個即係成個嗰個氣氛同埋個實質咧特朗普都係要學中國啦，即係呢一樣嘢咧，嗰個即係中國嗰個即係你短期咧，你可能話喂唔係喎，有消費內卷有乜嘢喎消費內卷有消費內卷嘅一啲嘅即係走埋去有希望嘅企業嘅。明白。OK， 嗱，亦都有讀者同我哋講過咧，就話問嗰個 Patreon 嘅情況，佢話只要一出咧，佢就會 join 嘅。咁嗱，我哋而家去到最後嘅一啲技術性嘅嘢，因為 Tommy 有啲我要試 live 係啦，佢希望可以唔係希望係要喺個 Patreon 度做到 live 係可以即時 share 嘅，因為如果唔係你哋要俾錢入噶嘛。咁佢都希望嗰度要做到有一啲嘅 special features 咧，去值得收嗰個收費，係嘛？咁嗱，咁下個禮拜會唔會搞得掂咧？下個禮拜。同大家講再同大家講 ，OK，拜拜。